我哋咧今日會講呢1.2嘅，咁啊1.2我哋都要分開兩條片嘅。咁首先呢，今日咧就會講頭嗰部分啦。咁第一部分咧就會講倍數及因數嘅。咁我哋翻開工作紙咁啊，先了解一下倍數嘅含義啦。咁啊，雖然呢啲小學應該學過晒嘅，咁我哋咧先係重溫一下先。好啦，而家第一題咧就要寫出8嘅首5個倍數。咁我哋咧就利用乘數咧，就去處理好翻8×1、8×2、8×3、8×4、8×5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咧要一個好好嘅，即係之前學嘅即係乘數表啊、心算啊，較為好啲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啊，花少時間咧去計翻好啊。8×1得8啦，8×2 16，8×3 24，8×4就32，最後啦8×5中40。我哋寫翻好啦，就會等於8啦、16、24、32同埋40。咁同學都要做好翻呢背乘數表嗰個即係工作呢。咁啊呢度呢，處理好個倍數呢，就會易啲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參考翻頭先嘅做法呢，請同學喺工作紙度呢做翻2、3、4題啦。頭先講完嗰個係倍數啦，咁而家我哋要講因數啦。咁頭先我哋用乘法啦，咁即係話而家我哋其實調翻咗一樣個除法啦。究竟有乜嘢數字呢係可以整除呢42嘅？咁我哋早前呢先教過整除法噶啦。咁你哋可以喺草稿度呢做一做啦。哦，究竟邊啲數字可以整除佢啦？好，咁我哋而家都試過啦。2啦、3啦同6咧都可以整除佢嘅。咁我哋咧就列翻出嚟。大家咧唔好忘記喎，仲有1乘42咧都係等於翻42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叫做完結㗎。我哋睇翻咧由呢邊開始，由最細嘅自然數1開始1、3。1、2、3、6咧整除完，跟住倒翻轉頭6乘7係接住跟住嗰個自然數，好，跟住咧上翻晒上嚟，咁即係話咧呢6個數上翻上嚟，唔係呢6個數，呢8個數咧就係我哋嘅因數啦。我哋咧由小至大咧就抄啦，1、2、3、6、7、14、21同埋咧就42，咁呢啲草稿就可以查走佢啦。好啦，跟翻呢頭先嘅做法呢，喺工作紙完成6、7、8呢3題啊，計翻60、100同埋144嘅因數啦。好，我哋第二部分呢，就要講呢個指數記數法嘅。咁我可以睇翻啦，咁啊工作紙都有寫嘅。咁當我哋同一個數字或者一個符號啦，喺度不斷自己去乘嘅，當佢乘咗10次啦，假設乘咗10次，咁佢就咧用指數記數法就叫做 a 嘅10次方。咁如果乘咗 n 次啦，呢度我話想 n 次嘅，咁就叫 A 嘅 n 次方。咁我哋識得分啦。呢樣一樣呢，我哋睇得到個乘號一個一個乘開晒佢嘅，就叫展開式。咁而我哋用呢個咁嘅寫法呢，上面一個細啲嘅數字呢，咁我哋叫做指數記數法啦。咁我哋都可以講多少少嘅 A 呢，呢個呢係我哋個底，而 n 呢就係我哋嗰個嘅叫做指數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望翻工作紙嘅第一題啊。咁而家咧要求咧就係將下面呢度嘅數咧全部用呢個展開式去寫法喎。咁咧而家我哋見到啦，題目咧係呢個指數記數法嘅形式，6嘅6次，咁即係話咧我哋要個6咧自己乘自己咧總共要6個喎。咁啊當然唔好數漏啦。咁呢度就已經做完㗎啦。好，第二個 C 啦，4嘅11次方，4的11次方，咁即係話4呢總共有11個，嗱，即係大家唔好寫漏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嗱，睇下 Miss 有冇寫漏過啊？咁啊11個4喺度嘅，好啦，跟住啦 P 嘅4次方，咁呢就等於 P 呢總共得4個嘅啫，4個 P 呢自己乘埋一齊，咁呢個呢就係佢哋嘅展開式啦。好啦，請你又係啦，喺工作紙裏面咧完成晒其他嘅題目啊。好，到第二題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係想呢，用呢大家個答案呢，係以指數記數法呢去表示翻A 同 C 嘅表示喎。好啦 ，A 數下先 ，A 呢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個5呢自己乘埋，所以答案呢就5嘅5次方。好啊，至於下面啦，下面個 C 啦
1、2、3、4、5，嗱又係咁啱5個。咁今次會係點寫呢？係下面 A 叫做底啦，A 嘅5次方，咁樣表達我哋嘅答案。好，工作紙呢，仲有好多條題目呢要你做嘅，咁啊大家呢，就一路數呢，就用翻頭先嘅方法呢，寫翻各題嘅指數記數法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同大家探討一下呢一題啦。咁我哋都係同樣用指數記數法咧去寫翻呢個答案喎。咁啦嗱，雖然我哋咧其實未教㗎，我哋應該係第2課教有向數先會出現呢個數。嗱，呢個唔係減，我哋叫做負嘅，咁即係負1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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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負1。我哋呢度有咧有5個嘅負1，咁咧要將佢乘埋晒佢嘅。咁大家諗唔諗到答案係咩呢？好啊，答案呢就有5次方啦。咁呢就係負1嘅，負1嘅5次方。不過呢咁樣寫呢係有啲就唔係咁啱嘅。咁我哋呢要補翻個括弧俾佢啊。咁所以呢成個答案呢就應該表示咁樣表示負1要俾個括弧佢5次方。咁最後大家呢就試下做埋呢一題啦。咁啊呢題又當然比較少難少少啦。嗱，有 M 同有 N 嘅，咁究竟答案係啲咩呢？咁我哋去咗堂上面呢，再同大家討論啊。